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張教室，我係大張姑娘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，就係我哋視障朋友一個好常會用嘅工具啦。咁咧就係我哋而家手上嘅呢支板杖。咁啊，大家平時咧出街應該都係用兩點法啦。咁啊，兩點法咧，大家應該都好熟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一齊溫習下，或者有重點提下大家用咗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啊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去邊？我哋用兩點法嘅時間呢，我哋都係建議手放正中間啦，跟住將我哋嘅杖呢左右擺動去到我哋膊頭嘅大概對開2寸位置，而我哋嘅手呢，通常就會左右擺動，好似魚尾咁樣，手掌手背呢都保持向住左右兩側，做嘅時間盡量均速。而且咧，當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建議咧，我哋嘅力度係輕力啦，唔好太大力嘅，打落地下唔好哐聲，咁就最理想啦。咁行嘅時間咧，我哋都係建議同我哋嘅腳咧係交叉方向嘅，即係我哋出左腳嘅時間，支掌係擺去1點方向，而我哋出右腳嘅時候，支掌就擺去11點方向。好，咁頭先啱啱咧就介紹咗啦，原來用兩點法入面咧都有好多需要注意嘅地方嘅喎，唔知大家睇下平時做嘅時候有冇留意到咧？嗱，咁啊希望大家咧都熟習咗之後啦，咁啊用多啲，同埋日常出入嘅時間都留意下自己用掌嗰個動作啦，同埋個闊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動作都係需要大家熟能生巧，用多啲，做多啲，係咪做到咧？拎起手咧就已經識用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有咩問題嘅時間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